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又係我拍片嘅時間啦。咁我今日就要介紹呢一嚿綠色嘅拉麵膠，你唔好睇佢係白色，其實係綠色。咁佢都幾靚嘅。咁我而家開出嚟啦。OK。咁喺倒出嚟之前咧，就要俾你睇一啲嘢啦。咁你睇下啦，係真係好水啦，係會即係我咁樣嘔完佢都會仲喺度彈緊咁啦。咁我而家擺翻低部 cam 啦，其實唔係，其實只係一部手機咁解啫。係啦，擺翻先。咁因為好水，咁好難收翻埋啦。咁我就嚟攞一泡，即係攞少少出嚟 show 俾你睇啦。攞一半樽啦，係半樽咁樣啦。OK。係啦，咁都應該睇得到佢慢慢咁擴散緊啦。咁我再 show 多一次俾你哋睇啦，佢係一路都慢慢咁擴散緊嘅。OK， 嗱 ，wait， 即係等一陣你就會見到㗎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佢因為好水啦，所以佢其實唔係太好篤啦。你睇下。咁我較長少少嘅電視先啦。好似冇人等緊你喎。係，咁樣先啦。好，咁即係佢都唔係好大嘅篤篤聲啦。同埋，如果你玩完咧，佢都會成隻手都有啦。Focus。係，咁我擺遠少少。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其實呢一嚿咧，我就係專係整嚟送俾我個 friend 嘅。咁因為我個 friend 佢就其實係冇呢啲嘢㗎啦，同埋佢冇買硼砂啦，佢唔識整啦。咁所以我就特登整咗呢嚿鬼口水俾佢啦。因為佢唔係中意玩拉麵膠，佢中意玩鬼口水。但係呢個鬼口水即係其實都唔係好拉到，不過都拉到少少嘅。不過係咯，鬼口水其實正常嚟講都唔應該拉得到啦。所以我呢嚿都其實都唔係好正統嘅鬼口水嚟嘅啫。同埋其實佢唔係太貴啦，係咯。咁我又要黐翻好晒先啦。咁嗱，係啦，佢都唔係幾好拉，即係單一拉就會斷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就倒晒成嚿出嚟啦。雖然係好難執，不過都唔係好緊要啫。最緊要係俾你睇到啊嘛，係咪？咁污糟少少都唔緊要啦。最緊要你睇到我就最開心噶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嘅，就成嚿就有咁大啦。向上睇會好啲，係啦。咁係咯，其實唔係幾好篤嘅啫，都拉到啦而家。咁頭先就唔知點解咩原因拉唔到啦。呢嚿係我琴日新整嘅，其實咧呢嚿拉麵膠即係正常你整拉麵膠整完係唔應該拉到噶嘛。咁其實呢嚿我係加咗少少牙膏水啦，咁所以我就話佢唔係好正宗啦，係咯，係啦。咁同埋睇下佢係即係如果係咁樣啦，咁正常你咁樣起係唔會有噶嘛。如果係鬼口水，但係佢就有咯，即係咁樣擺一陣，一起咁樣成嚿都係啦，係咯。咁因為係咯就係咁啦，係。我今次介紹就完畢啦，拜拜。係最尾講翻係，我係唔會做 sale 嘅，係啦，係，拜拜。